佢走嗰陣時咧，我哋喺廣東做嘢，後尾我哋都未翻嚟，跟住佢就走咗。哦，走咗4年。走咗4年，嗰陣時佢話，佢同我啲仔女講，佢話，佢去跳江啦，去洗啦，同佢個女又咁樣講。哦，到後尾又話去邊度做嘢，但係最後尾又去咗雲南，跟有個樓可能。佢依家又聽講，即前上個星期咁啦，可能唔知係子宮癌定係宮頸癌咧。咁我意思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嘅家婆係走咗4年嘅，你有家公嘅係咪啊？有家公啊？有嘅，有家公，佢知道佢明知佢自己有老公，佢都跟住人哋走咗。係啊，佢講咧，佢係話去打工係乜乜乜，佢唔敢話明目張膽咁話係去乜嘢，查實我哋心知肚明，講句真嘅。咁你有冇證據話佢咩先？佢過年翻唔翻嚟先？走咗4年。走咗4年冇翻嚟，走嗰陣時，當時同我屋企啲人，我曾翻嚟嗰陣時，我去廣東嗰陣時做嘢，就差唔多過年，就係12月份，即係4年前嘅12月份。準備係4年前嘅12月份佢走咗，但係你哋冇證冇據話佢勾咗佬，你就淨係知道佢走咗嘅啫。查就真係走，真係去勾佬同人哋一齊噶。咁你有冇證據？哎呀，使咩證據？佢之前即係嗰陣時，佢21年同我細個仔嗰陣時，佢個女嫁陽江啊嘛，嗰陣時查實就係去嗰個樓嗰度。個男人邊度嘅？你知唔知佢勾佬勾到邊度啊？你老爺知唔知啊？都知啊。咁你我想問下你今年幾大？39啩。你家婆？30。我家婆50幾歲。你39歲，你家婆50幾歲？因為佢好後生就生我老公，我老公就20零歲就結婚啊嘛。你大過你老公好多㗎係咪？唔大喎，大2年咋。你老公37？係啊。哦，佢50幾歲。係啊，佢74年定係72年嘅，反正唔係。死佬隻華哥咁大㗎咋？佢結婚嗰陣時16、17歲嘅咋，我家公都結婚比較早。阿華哥73年㗎喎，你家婆你39歲喎，大佬，你39歲，阿華哥73年㗎喎。係啊，都話我生我大個女嗰陣時，人哋先38歲，人哋嗰陣時仲話嗰個係你個女定係咩啊？人哋以為係個女啊，你以為？唔係嘅，大佬嚇死我喎！阿天華先至係咯，佢74年先至52歲嘅啫喎，佢72年先54歲啫喎。哇！先係50幾歲，咁唔怪得佢走佬啦。係啊，所以咧，我依家有個問題就咁佢揾咗一個好似係天華咁大嘅定係點樣啊？我唔知喎，反正就有人出邊一句話講晒，大家人都知道。你知唔知佢走嗰陣時，當同我哋屋企啲人全部微信拉黑，打電話打唔到。之前樣樣都拉黑，樣樣都打電話打唔到。到依家啦，今年反正前2個星期啩，上個星期咁，我就聽到佢同我老公講，乜嘢生病啦，點樣啦。依家諗到話咁後生唔得呢啲病，又想翻嚟醫喎。依家係翻嚟醫啦，依家上貴港嗰邊醫啦。翻咗嚟未啊？翻上呢個禮拜一陣時已經我老公車佢上貴港上邊，依家喺上邊住院。我家而家係宮頸癌。聽講係宮頸癌，但係琴晚我問我老公，我話你阿媽依家係點，有咩情況啊？佢話人哋話做咗手術，有得醫喎。反正我又唔知，之前佢喺雲南嗰邊剩嗰啲報告咧，佢又話帶有隱性梅毒喎。死啦！我聽到梅毒喎，你話我驚唔驚啊？細個細路仔咁鬼多，第日打個譬如佢翻嚟又怕感染，又話乜嘢喎？我話如果你阿媽翻嚟，佢係隱性梅毒啊！咁你要查下佢哋有冇其他啲嘢喎？有冇啲啲疱疹疹啊、梅牡毒啊、HP 乜嘢啊之類嘅喎？係啊，所以我琴晚我同我老公講，我話你老母係咪翻嚟住啊？佢點樣講啊？我話點樣？
點？我話你自己諗過，你之前你又講過有咩嘅。我話你最好即係佢做咗咩手術嗰陣時，你可以叫佢去做個檢查，抽過有冇呢啲傳染嘅乜嘢。我話到時你自己諗咁多細路仔，我話你怕唔怕？我話咁多咁你年，老公話怕唔怕？人哋唔出聲喎，人哋就話人哋唔蠢喎，佢話咩喎，佢話都冇呢啲。我話有一係你講，冇一係你講。我話你而家夠問佢，你驚唔驚？你怕唔怕？醫翻好，你問個醫生會唔會傳染呢個病？佢就呢啲人就唔出聲咯，又冇主見咯，所以驚，所以話我都唔知呢啲人，所以我嗰陣時我聽到咁樣講，我話係咁樣，我真係想搬出去住。如果我搬出去住，我話佢呢種人又冇咩主見嘅，搬出去住，如果乜嘢佢又唔承擔乜嘢，你話我會唔會死又話？依家又即係都唔做嘢嘅，都係以鬥乜嘢為生嘅。哦，即係你老公乜嘢都唔做嘅。就係去依家咁去出邊都未翻嚟。咁你4個細佬哥邊個養啊？唉，點講點樣個樣咧？反正依家我就喺我做嘢，但係有時菜佢買，反正唔係，即係我同我老公講，我話最好叫佢咁樣去檢查，但係佢又唔出聲，但係我又唔敢叫。咁你有冇睇到啲手腳爛啊，或者閪爛啊之類嘅咧？哎呀，呢啲嘢佢都未，佢翻嚟佢都冇面翻嚟，佢都唔敢翻嚟食，邊度人都知道啦。咁多年屋企又冇聯繫，咁多年從來冇聯繫，唔翻過嚟。講句真，咁啊，咁你家公點講啊？你話佢點講啊？佢依家就係想鬼講，人哋住院依家服侍啦。佢前2晚我同佢個女仲講，佢都話好佩服佢老豆啦。既然一個女人做到咁樣，唔係1次2次都係咁嘅。以前我哋老公細嗰陣時，聽講經常都出去咁樣揾嘅。經常摁啦，咁係咪佢因為你覺得家公好臨善係咪？所以佢經常揾人嚟摁。即係我家公好老實嘅，啲人唔識入花言巧語嘅，可以咁講，即係好老實又啲厚道啦，本身又窮啲又厚。咁冇辦法嘅，你冇女人，個女人又淫賤係咪先啊？咁佢咪躝咗出去咯？你冇辦法滿足呢個女人，人哋氹佢又走去摁，氹佢又呻，氹佢又摁，咁啊摁嚟摁去，咁啊死梗啦，係咪先啊？好似即係點講咧？摁嚟摁去，話俾你知個窿都張晒豆腐花。所以就話我就驚，叫佢話去檢查下睇下有冇呢啲問，如果冇呢啲傳染嘅，我都冇咁怕。如果係咁樣，我話我出去，我又想出去住我又自己又承擔唔起呢啲，我即係依家喺呢度住又難，唔喺呢度住又難，就係。唉，你冇點樣嘅，你先問下佢，然之後叫你自己啲小朋友注意下，或者咧你哋有幾個屋嘅，你咪俾個房子佢住咯。咁啊，你有咩辦法啊？冇啊，就係冇，就係一層，就係一個屋2層半。你2層半嘅，你咪叫佢住一間咯。咁然之後食飯嘅時候咪要用公筷咯，有咩辦法啊？咁你呢啲唔係人哋話去廁所，如果係有咁都會咩？有冇人識㗎？啲妹妹啊，生妹妹嘅連個上嚟得唔得？會唔會㗎？你叫佢注意下衞生得唔得？佢好邋遢㗎，你以為啊？你知唔知4年前嗰陣時翻嚟嗰陣時，我都聽講嗰陣時已經住過，以前係乜嘢嘅，聽講係住過1次院係乜嘢，你都唔知嗰陣時我啱翻嚟過嚟搞衞生搞到我仆街咁，唉我都唔識點講。佢而家有冇洗水大紙先㗎？佢50幾歲應該絕咗啦啩，仲洗水大紙咧我就驚嘅。如果佢冇洗水大紙咧就冇咁驚嘅。佢就係因咁樣唔止先去睇去檢查出嚟有呢啲。佢割咗未啊？割咗個子宮未啊？未割，所以依家佢。咁你未割嘅話，佢有水大紙嘅喎，要洗水大紙嘅喎，而家。前嗰段時間我就聽佢同我老公講。啱啲先得心語，多謝呢個呢個叫做咩咩 B 啊咩，唔識得讀啊嚇。有1年多佢話冇嚟啦，突然間咁樣嚟咁好多咁樣就去睇檢查出有呢啲喎。你應該搞清楚佢到底係宮頸癌初期定係末期定係中期先得。佢喺雲南嗰邊檢查係中晚期。中晚期嘅要放化療㗎。係啊，喺嗰邊放過化療，頭髮甩晒啦。邊個俾錢佢醫啊？佢自己醫咯，我聽佢個女同我老公講，
佢個女俾咗3萬蚊佢，話知你醫唔醫好？佢話你冇嚟煩我啦，邊個叫你出去瀟灑嗰陣時咁鬼風流？依家你有病先諗到屋企乜嘢乜嘢，佢自己所以啲女人咧一定要啊嚇，如果你多個兄弟，即係多個契哥嘅咧，一定要做 TCT，每一年咧都要撩撩，攞隻羹仔嚟刮一刮，睇下有冇事嚇。係啊，所以我就係好怕，又想搬出去住，所以我就係好矛盾呢啲，搬出去住又難，唔搬出去住又難。唉，我同你講，你而家唔能夠話搬唔搬出去住噶啦，貧賤夫妻都係百事哀噶啦，知唔知啊？我知道啊，因為咁樣個家庭咁樣落去，我都唔想去。我自己諗住等啲細路仔大個，我都唔想同呢啲人過。反正我已經同佢領咗證，等於嘅話離婚不離家。我而家都係咁樣。咁你有冇同佢爸搞過先嘅而家？即係都係同埋一齊住，查實佢唔係至於咁樣，我都唔乜嘢㗎。咁你老實講，咁其實你離咗婚仲但嗱後尾你仲係搞嘅係咪？係，反正就係換一張閪佬，一就係換一張證啫。你都好淫蕩㗎，你咁搞法。係啊，你知啦，又唔當呢啲點樣講啊？你出去又係難，唔出去又難，因為我又唔敢翻屋企。咁你嚟咗，你又要同佢搞啊？係啊，你如果唔搞，你唔係喺度住咩？唔通？你喺度住，咁你嚟咗，你仲要搞？我唔搞，人哋夾硬嚟咧。哎呀，鬼佬唔係好嘢嚟嘅，真係。你要注意下，佢會唔會勾三搭四啊？會勾又勾咯，反正我都唔想嚟呢啲。有時我都係你個老公啊，阿梁仔，你覆下手寫我手心啊，阿梁仔，我唔該你啊。如果佢勾三搭四又點啊？勾三搭四咪邋遢咯，好似你個家婆咁樣咯，知唔知啊？我覺得佢應該唔知道，反正唔知道呢啲嘢。反正以前可能聽人哋講過乜嘢有，反正依家唔識點樣講，所以我就話有時我話好似你老母咁鬼衰咁鬼賤格，我話呢啲人。其實你哋就當雖然係離咗嘅，但係咧依然係夫妻關係，事實夫妻。嗯。你咁樣啦，咁其實咧咁樣咧，佢有咩債務咧，又唔牽扯到你，咁你都冇權力去趕個老母嘅，你只能夠幾個小朋友咧一齊注意安全、注意衛生，同佢哋做好工作，遠離阿嫲，唔好俾阿嫲咧揩到你啊，點樣就得噶啦，明唔明啊？係啊，我就係咁樣講我啲細路仔，但係有時嗰啲衛生方面，有時自己去做嘢，細路仔係唔避免唔到噶，有時所以我就好怕。但係我又好想搬出去住，講句真嘅。但係搬出去住嘅情況下，我自己承擔唔到4個細路仔咁。你只能夠等佢哋大啲先得啦。你而家彷徨無助都冇得噶啦。仲有咧，屎坑要分開，知唔知啊？又為得一個屎坑。你要挖個屎坑，你要挖個屎坑，然之後分開個屎坑。挖個屎坑唔係講得咁易噶，小遠。你係咪挖個屎坑？你都仲要諗咁耐啊？為咗啲細路哥。講句真，你話挖，人哋唔俾你挖，你又點啊？你挖個屎坑，你唔捨得出錢啫。老實講，亦都冇地方挖，好唔好？你唔係喺村嘅咩？係村啊，但係你屋企得一間衛生，得一間廁所嘅係咪啊？你挖咗你投喺邊度啊？挖個屎坑都咁難，仲有洗衣機唔可以共用，屎坑咧就唔可以共用。計嗰啲碗筷之類咧，會唔會？碗筷唔怕嘅，你有消毒碗櫃噶嘛？冇啊。吓？冇。咁你可以買個消毒碗櫃噶嘛？你走去問下醫生，你叫佢出具呢個報告，睇下佢而家有冇傳染性嘅。如果有傳染性嘅話咧，你寧願搬出去啦，好唔好？係啊，我就諗，但係佢個女都話冇錢啊嘛。係啊，佢個女都話，佢個女。同個老豆，我同個女講，我話你同你老豆同你大佬講下，叫你阿媽去驗下，睇下有冇呢啲傳染性嘅病。我話咁多細路仔，有時佢又唔注意衛生，細路仔又唔知乜嘢，講得我話佢話我講就講過啦。佢話叫佢阿媽出去住，佢老豆點講啊？佢話又冇乜嘢出去住做乜？佢又冇話叫佢翻屋企住，又冇話出去住。你話呢啲？咁佢幾時翻嚟啊？你翻嚟之前，你咪走去問下醫生咯。你自己走去問過佢。咁樣啊？係問過佢睇下有冇傳染性嘅，需唔需要治療？好唔好？嗯。好嘅，我放你落去，好唔好？
你一定要注意喎，姐姐。係啊，一定要注意啊。所以我都成日講衞生方面，反正我就好怕佢。我今晚我仲同啲細路仔講，我話如果你阿嫲翻嚟，你哋一定要注意啲啊，乜嘢使用啲乜嘢。如果佢放啲衫褲落洗衣機洗，我哋自己手洗，我都唔用嗰隻洗，或者我買嗰個，我咁講。你買嗰個鎖咗入去啦，如果唔係死梗㗎，知唔知啊？我都同嗰啲細路仔咁講，嗰啲細路仔都怕㗎，有傳染。佢話我都唔，佢依家我細嘅兩個仔係喺佢嗰間房住㗎嘛。我話第日你唔好喺嗰度瞓啦，上嚟2樓同喺我隔離嗰間房瞓。我咁講，兩兄弟我咁講。嗱，記得問下醫生啊，我放你落去啊。好嘅。好，再見。